雖然咧大埔嘅火災咧，我哋都唔知可以咧做到啲乜嘢，個區又離開咗我哋一段嘅距離，但係我哋都可以咧一齊去哀悼，因為呢個係整個城市一件嘅災難嚟嘅。咁譬如咧係有一啲嘅叫做好開心嘅嘢，我哋暫時擺低先啦，唔係去要搞一啲一定要需要去做嘅一啲嘅歡樂嘅事情嘅時候，我哋都靜落嚟去思考下人生。身邊我哋有細路仔嘅，都同佢一齊嘅嚟到去思考呢件事，生命嘅教育就喺呢一度咧，我哋要諗下珍惜眼前人，同埋咧亦都係知道咧係點樣去關心身邊嘅人。喺當中咧有好多正面嘅故事，我哋咧都可以咧同我哋嘅細路仔咧一齊嚟到去分享，以至到咧當中其實真係有一啲好傷痛嘅嘢，但係咧我哋亦都睇到咧當中亦都係有多勵志同埋好暖心嘅故事喺度，值得我哋去學習嘅。